技術上咧，其實咧凍卵咧係冇特別嘅年齡限制嘅。咁當然啦，35歲以下嘅女士咧，卵子嘅質量同埋數量咧都係比較好嘅，所以我哋一般咧都會建議35歲以下嘅女士咧盡快凍卵，保存好自己嘅生育機會。但係如果你而家已經係35歲以上，其實又唔使太擔心，因為每一個人個卵巢嘅功能都係唔一樣嘅，所以你應該先找揾你個婦科醫生做一個檢查，睇下自己卵巢嘅功能而家係點樣。咁如果卵巢功能 OK，就應該盡快考慮凍卵，咁咧就可以保存住之後未來嘅生育嘅機會啦。凍卵嘅過程之中咧，要做一個取卵嘅小手術嘅，咁係一個好簡單嘅小手術嚟嘅啫。做完之後咧，一般嚟講咧就會有少少脹脹地嘅感覺啦，同埋下面會有少少出血啦，但係咧就冇嚴重嘅併發症或者後遺症嘅。有好少部分嘅人咧，個肚可能會有少少腹水啦，都係比較輕微嘅，同埋一般嚟講咧，1個星期之後就會慢慢咁樣減退噶啦，唔使太擔心。有醫學文獻講過咧，其實長期咁樣凍卵咧，將卵子咁樣凍起嚟咧，咁對卵子嘅質素咧其實係冇影響嘅，因為卵子係喺零下196度嘅環境之中，處於一個完全靜止嘅狀態，細胞嗰個代謝都係停止嘅。咁只要嗰粒卵子喺未凍之前係質素好嘅，就算長期咁樣凍咗喺嚟，解凍咗之後咧，佢受孕嘅成功率咧，都會係同新鮮嘅卵子個成功率一樣嘅。喺女士準備好懷孕嘅時候咧，醫生咧就會將卵子先解凍，然後咧就會將精子咧注射入我哋嘅卵子當中，進行呢個受精。咁當受精卵長成胚胎之後咧，醫生就會將個胚胎放返入嗰位女士嘅子宮裡面，咁嗰位女士就可以受孕啦。所以咧，我經常都提大家，如果卵巢功能係健康嘅，就應該趁呢個機會咧，盡早咁樣凍卵，保存好自己嘅生育嘅機會，為將來做好準備。AMH 低咧，其實只係代表卵子嘅數量少，但係咧就唔代表卵子嘅質量差㗎喎。所以 AMH 低嘅女士咧，就更加應該盡快揾你嘅醫生做一個生育嘅評估，睇一睇卵巢個功能。如果卵巢功能 OK，就更加應該盡快考慮凍卵啦，保存好自己嘅生育能力。當然啦，亦都配合住一個健康嘅生活習慣，預防 AMH 再進一步下降。所以咧，我都係要再一次提醒大家啦，如果卵巢功能係健康，仲係年輕嘅時候咧，就應該盡快考慮凍卵，保存好自己嘅生育能力，為未來做好準備。